歡迎翻到嚟我哋嘅的士入行你要知醫院系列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主要講一講九龍區啦。咁首先第一間咧就係呢個寶血醫院啦。咁我哋如果由大埔道出發咧，咁啊好似條片咁樣啦，前面轉右入到嚟元州街，咁然之後咧喺右手邊呢個位上落客，咁啊 OK 啦。呢個亦都係唯一一個我未自己親身上落過客嘅唯一一間醫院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嚟到香港兒童醫院啦。咁我哋就喺氣站或者 MegaBox 方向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前面沿住呢個長業街，然之後轉右入嚟成昌道啦。咁喺第一個入口呢度咧，就已經要靠左轉入嚟啦。咁左手邊呢個就係一個上落客位啦，的士站咧就喺中間呢一個位呢度。咁然之後第三咧就嚟到隔離嘅聯合醫院啦。咁我哋沿住呢一個協和街一路直上，咁其實就跟翻你見到左手邊會有一個寫住聯合醫院急症室嘅牌啦。咁而家聯合醫院最新改動咧就係變咗一個單程路啦，即係我哋沿住呢一個協和街上，然之後咧轉右入到嚟，近住呢個聯合醫院範圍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去的士站排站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喺右手邊嗰度排隊啦。咁到一個的士站。咁如果我哋例如係上客或如果你係普通落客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去翻左手邊啦。咁啊靠左有一個落客區。咁以我哋今日為例啦，我哋就過嚟的士站呢度上客啦。咁啊上完客之後咧，就車頭繼續往呢個北，係啦。咁啊記住只準直去啦。咁就出翻嚟近住高雷中學呢個位，轉左咧就落翻去協和街往 APM 方向啦。轉右咧就可以往呢個秀茂坪方向。咁然之後咧，第四就係呢個明愛醫院啦，喺呢個近住長沙灣嗰邊。咁就有兩個方向啦。咁首先第一個方向咧，我哋就係喺瓊林街呢邊入嚟啦。我哋轉左入嚟永明街，一路沿住呢個斜路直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見到右手邊呢個咧，就會係明愛醫院嘅懷明樓啦。咁我哋就要喺前面迴旋處呢度咧，就做一個 U-turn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度就已經有好多的士喺度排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懷明樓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接近80% 嘅乘客咧，都會係喺懷明樓的士站呢個位落客啦。咁如果我哋唔係去懷明樓，咁啊仲有第二個地方啦，咁就係上面嘅懷愛樓啦。咁我哋轉翻出嚟呢個位，今次咧我哋就靠左轉上去呢一個懷愛樓呢個位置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就係賽馬會懷愛樓第二個明愛醫院嘅地方啦。咁然之後仲有第三個地方咧，就係呢個明愛醫院嘅急症室，亦即係呢個懷信樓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就由保安道方向出發，咁啊靠右上橋。咁呢條片咧就會係去急症室啦。咁實際上咧，其實就係頭先迴旋處嗰個位。你見到直去就係呢個懷明樓，即係的士站啦。咁啊，右手邊呢個位懷信樓咧就係急症室啦。咁明愛醫院咧就主要會去呢三個唔同嘅地方，有一個上落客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第五就嚟到播道醫院啦。咁我哋前面轉左出翻亞皆老街呢個位咧，就已經係播道醫院噶啦。咁我哋就過咗單白線呢個位就單黃，就喺單黃線呢個位就上落客啦。第六咧就係廣華醫院啦。咁就視乎你車頭方向去邊啦。咁以呢條片為例，我哋就逼街咁樣過去啦。咁啊，前面轉左出翻窩打老道，車頭方向向九龍塘方向嘅話咧，咁我哋就靠晒左。咁喺小巴站前面呢個位咧，就可以一個上落客，同時咧亦都有一個自製的士站啦。
咁啊，如果你車流方向係往海皮，即係往呢個大角咀方向咧，就喺斑馬線嗰個位上落客啦。好，咁第七個咧就嚟到佛教醫院啦。咁我哋前面轉右，然之後再轉左入閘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佛教醫院啦。咁佢呢度咧就個停車場係左右調轉啦，咁我哋就要靠右。然之後咧，工作人員見到咧就會幫手開閘啦。第八個就係呢個浸信會醫院啦，咁我哋沿住聯合道一路直去，然之後轉左轉入嚟金城道，咁啊視乎你係邊一座啦。咁我哋以最多人去嘅的士站為例，咁我哋就喺第二個路口呢度先轉入嚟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做一個 U turn，咁呢度咧就係浸會醫院嘅的士站啦。之後第九間咧就嚟到聖母醫院啦，咁我哋沿住呢一個沙田坳道一路直上，跟翻牌，咁啊轉右第一間呢個位咧就係聖母醫院啦，咁我哋就喺呢個雪糕筒當一個迴旋處，咁啊靠住左手邊咧就可以上落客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離開聖母醫院啦，咁啊去第二間同樣喺沙田坳道嘅呢個東華三院黃大仙醫院啦，亦都即係沙田坳道近住上少少嘅呢一間啦。咁我哋就記住嚟到右手邊呢個位，先好轉右入嚟黃大仙醫院啦。咁樣你有一個單程嘅路啦，咁啊千祈唔好行錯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喺呢一個紀念大樓呢個位，亦即係隔離呢架復康巴士嗰度咧，就可以上落客啦。好，第11間咧就係呢一個九龍醫院啦。咁啊，九龍醫院咧亦都有幾個唔同嘅上落客位啦。咁我哋沿住亞皆老街車頭往觀塘方向，前面呢個位靠左上車咧，就已經係九龍醫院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架紅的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中九龍診所啦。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地方啦，就會都有唔少嘅乘客係會有嚟呢個中九龍診所嘅需求啦。咁我哋就記住係只能夠亞皆老街車頭往觀塘方向咁樣入嚟，係啦，咁啊得一個入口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你靠左上晒嚟啦，咁啊呢度就有第一個的士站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直上嚟左手邊，近住玻璃幕牆呢個位咧，就係呢個九龍醫院嘅主座大樓啦。就視乎個客去九龍醫院邊一個部分啦，咁啊問清楚佢。咁我哋離開九龍醫院之後咧，就順手去埋隔離嘅呢個眼科醫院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經翻九龍醫院上面嘅呢啲私家路段咁啊過翻去啦。咁我哋就特別行下面亞皆老街，即係轉入去路明道嗰邊啦。咁呢度嘅行法咧就係經由亞皆老街轉上嚟九龍醫院，然後行入面嘅私家路啦。咁啊，除此以外咧，亦都可以喺亞皆老街一路行到尾去路明道，然之後轉左再轉左咧就係眼科醫院啦。咁啊，兩種行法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話咁快，前面呢個位我哋轉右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呢個眼科醫院啦。咁你見到左手邊呢個位咧，就係的士站啦，咁啊排咗好多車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上落客位就喺左手邊，近住黃格，亦即係大門口嗰個位啦。咁然之後第13間咧就係再隔離嘅呢個聖德肋撒醫院啦，亦即係我哋叫開嘅法國醫院。咁要記住嘅係咧，就係聖德肋撒醫院咧，我哋只能夠由路明道呢個位啦，咁啊轉左進入太子道西，然之後咧再轉左入品蘭街啦。即係啲新手朋友可能會話界限街入唔入到嚟咧係唔可以嘅。因為一般而言咧，我哋就會喺前面盡頭迴旋處，亦即係而家呢條品蘭街呢個位上落客啦。咁如果我哋行界限街咧，係轉唔到入嚟路明道轉右，即係往太子道西呢個方向。咁啊，遲啲亦都會出條片去講解啦。咁最後咧就嚟到伊利沙伯醫院啦，即係俗稱 QE。
咁我哋首先第一個位咧就係呢個急症室啦，咁我哋就沿住衛理道入嚟，轉右再轉右，咁啊呢個位咧就係急症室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離開急症室咧，亦都係同樣啊嘛，沿路離開啦，咁啊落翻橋。咁第二個位咧就係呢個伊利沙伯醫院，我哋俗稱上橋嘅位置啦，即係亦都係應該係叫做的士站嗰個位，係啦，應該咁講。咁啊，有啲時候我哋會沿住佐敦道啦，或者沿住加士居道上嚟。咁啊，上到嚟呢個位，見到迴旋處咧，我哋就靠右咁啊上橋啦。過晒呢個黃格之後咧，我哋就轉左一路直去。咁前面咧，你見到佢就已經寫住咗啦，呢個的士站咁啊，只能夠排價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上客同埋落客咧，都係同樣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最後咧，就係伊利沙伯醫院嘅日間醫療中心啦。我哋而家就喺衛理道車頭往北，咁啊第一個路口轉左入嚟，去到尾咧就係呢一個伊利沙伯醫院嘅日間醫療中心啦。咁要留意嘅係咧，就呢度就視乎保安當日嘅安排啦。咁就吉車咧係未必可以入嚟排站。係啦，咁啊視乎現場工作人員嘅指示啦。咁我哋就一路轉右入到嚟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個的士站嘅上落客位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離開，亦都係沿路折返啦。咁啊，日間醫療中心呢個位咧就同入同出噶啦，即係唔同你話急症室或者係上橋嗰個位，你可以揀行翻加士居道或者行翻衛理道啦。咁啊，日間醫療中心咧就只能夠喺衛理道出入嘅啫。